識唔識開車㗎你啊？實線嚟㗎！我部車仲要停咗喺度，你一夜咁樣炒撚埋嚟，你咪癲㗎你啊！佢好靚仔啊！唔係你開車你要注意安全啊嘛！你諗下，你要兩隻手捉住個方向盤，你仲要着拖鞋開車，唔得㗎咁樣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講嘢都好靚仔，我中意。唔係嗱 ，OK 嘅嗱，你如果以後開車咧，即係你記住有實線，你一定要你唔好前面有車，你要慢慢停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好一夜。佢真命都好靚啊！嗱，你以後開車記得兩隻手捉住方向盤喎，唔好着拖鞋開車啊，知唔知道？佢關心我咧。喂，加我微信啦。好啊，哥哥。嗱，以後咧開車上邊你有啲咩唔明嘅話，發微信俾我啦。真係好靚仔，講嘢都好靚仔。嗱，記住喎，以後兩隻手揸住，唔好再着拖鞋啦。好啊，哥哥，好中意你啊！拜拜。拜拜。佢好似傻傻地咁啊！